望住咁靚嘅繁華都市景觀，真係非常之舒服啊！咁我而家咧就喺亞利德華台嘅3房2廁單位入邊，一齊去望下啦。睇完呢個單位覺得點樣呢？仲有一樣嘢咧，同大家講，喺呢一邊咧，原來仲有一個房間咧，其實可以擺到雜物嘅喎。再加上咧，師傅都可以透過呢個空間咧去維修冷氣機，亦都唔需要搭棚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亦都做咗簡單嘅裝修嘅，咁而且屬於34名校網，性價比又非常之高。唔知你對呢個單位覺得點呢？有興趣快啲揾我租 in 睇樓啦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